香港嘅朋友，大家好啊！前段時間咧，我喺呢個風雲谷嘅頻道啊，然之後會經常睇到討論過一個問題，就係成個香港啊，依家學做中國人，咁學做呢個中國人好定唔好呢？然之後我哋有個事件啊，就係香港中文大學開除咗呢個關正峰同學，係咪？然之後我覺得似乎香港啲某些官員或者係學校嘅領導啊，佢哋似乎係好想學做一個好似中國大陸嗰種老師啊，或者係領導啊，或者係官員。但係問題係唔係喺大陸做官或者係做領導待遇真係有咁好呢？或者後果啊，或者係代價真係有咁好嘅呢？我就有唔同嘅睇法啦。我個人覺得嘅，可能就係因為香港有一部分嘅老師或者係領導或者係官員，佢哋只係睇到一部分個中國，只係睇到一個片面嘅中國，而冇睇到一個全部嘅中國。佢哋只睇到呢個喺中國大陸有好多啲做官㗎或者係做領導㗎，對啲民眾可以蝦蝦霸霸，但係佢哋冇睇到其實呢種蝦蝦霸霸或者叫做利用權力去霸凌嗰種冇權冇勢嘅人，其實係有效果嘅，有非常嚴重嘅呢個代價嘅。咁呢度呢，我就想用一個事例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呢個就係我哋家鄉嗰邊嘅一個叫做電白縣然之後有個交警被斬我哋先來睇一下視頻啦，然之後我發現呢度抖音呢度就睇唔到好完整、好清楚嘅視頻。然之後我記得當時係有人喺微信去傳呢啲視頻個，然之後呢，我就有keep 住呢個視頻。咁我哋先來睇下呢個視頻啦。嗱，呢個就係嗰個當時係路人拍個視頻，我哋先來睇下視頻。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就係有個行兇者喺呢度行兇噶啦。嗱，頭先我哋睇呢個視頻係咪？我哋可以睇到呢個行兇者非常殘忍然之後嘅話，你哋就知道啦。然之後你喺呢個抖音搜一搜你發覺呢個官方宣佈個消息係咩呢？就話呢個人係有精神病，但係其實我哋好多中國人都唔信嘅，因為點解呢？大佬邊度有咁多人有精神病㗎？係咪？即係你如果花啲時間去觀察啲有精神病嘅人佢哋真係有精神病嘅人，一般都會好軟軟地、傻傻地嘅，佢唔會有咁有攻擊性，同埋唔會有咁多怒火嘅。只有極少部分個精神病人佢帶有嗰種怒火，所以當佢係一個人帶有怒火同埋呢個目的性去行兇嘅時候，我覺得極大可能唔係因為有精神病，而係因為佢真係好不滿嘅。然之後，其實好似呢種現象喺大陸經常都會我哋被稱之為呢個封殺即係話好似呢啲視頻其實唔可以立亂咁傳嘅，因為點解呢？因為呢個其實係反映咗中國共產黨喺大陸其實佢哋個嗰種管理能力係好差嘅，即係我哋頭先可以睇到當呢個行兇者去斬呢個阿 Sir 嘅時候，你睇另外兩個阿 Sir 嗱聲走開係咪？所以你睇得出嚟佢哋好業餘嘅，所以好似中國大陸好多公安其實佢哋係嗰種人格或者性格好似嗰種老鼠㗎，即係佢哋諗住鼠入去呢個中共嘅體制之內，然之後好鞋咁對待佢哋嘅工作。當佢哋真正面對真正要佢哋發揮作用嘅時候，佢哋好多時候係會算走開嘅。所以嘅話其實你會知道其實好多喺呢個大陸好多媒體可能會將呢種情況定義為呢個行兇者係有精神病嘅行兇，但係其實根據我個觀察其實呢種情況極有可能因為我冇呢個花好多時間去調查過但係根據我嘅經驗，極有可能係一種咩情況呢？就係比如話好似嗰位行兇者可能佢揸住部摩托車可能佢個摩托車
已經過咗年審啊，或者佢冇戴頭盔係唔係？然之後俾個阿 Sir 啊截咗落嚟。好多情況咧，可能呢啲阿 Sir 佢會出於一種可能比較自大同埋想去顯示自己嘅權威，可能或者又叫做用呢個權力去霸凌啲冇權力個弱勢群體啊。可能佢有啲阿 Sir 即係有啲公務員啊，或者係做官啊，佢有嗰種自大個心態，即係好似以前個封建時代啊嗰種做官又會睇唔起其他職業嘅人。所以嘅話，可能佢諗住去蝦蝦霸霸去蝦呢個人啦，但係佢諗唔到啊，有少部分雖然講係極少部分嘅民眾但係佢哋真係當佢哋殘忍起來嘅話，佢哋真係咩都唔驚嘅。然之後你從呢個視頻就可以睇得到係咪？所以嘅話，當中國嘅某些官員去蝦蝦霸霸嘅時候，其實可能帶來嘅後果就係有民眾有啲非常強硬嘅民眾就揸住把刀就直接咁報復翻去嘅啦。所以嘅話，其實中國大陸有好多呢種情況嘅。加埋我之前喺其他個視頻有同大家分享過嘅，就係我老豆係一個農村個鄉醫啊嘛。然之後佢有個同行個親細佬都係俾人跟住斬死咗嘅。或者可能準確啲嚟講係叫佢捅死咗啦。然之後死咗，另外一個死者仲係一個比較年輕個後生仔啊。所以呢個點解就係我其中之一個原因唔想喺大陸發展或者係入呢個政府體制咧，因為我知道某種程度可能我個下場可能冇咁好嘅，因為有少部分或者叫極少部分嘅中國民眾佢哋真係好殘忍嘅。所以其實好多香港個官員或者香港嘅領導其實係睇唔到呢點嘅。咁如果係咪咁你如果話即係要學做中國人嘅話，咁你意思係唔係亦都係叫關正峰同學去向呢個行兇者學習？咁如果係咁嘅話，咁可能香港中文大學嗰幾位阿 Sir 幾位老師可能就會要擔心啦，係咪？可能佢哋個後果就會好慘啦。但係我睇到關正峰同學其實佢係仲屬於係一種比較健康嘅心理狀態，因為佢只係話要尋找翻公義，係咪？呢種其實係一件好事㗎。點解呢？因為呢個講明關正峰同學佢個心理係健康嘅。你萬一遇到嗰種即係冇乜説話好講嘅，好沉默嘅嗰種人先得人驚啊！就好似呢個視頻當中嘅行兇者咁子，係咪？佢冇咩追求公義或者咩自由民主嘅話，係咪？佢就係一聲唔出就直接拿把刀出來，係咪？吉你兩刀或者斬你兩刀，所以呢啲人先係最狼死最狠嘅。咁可能我哋從個數據嘅角度嚟睇喺中國做呢個官係有幾危險嘅啦。我哋就假設比如話中國有1000個官員有1000個官員，然之後咧有20個官員係被報復嘅。我哋就先冇理係攞刀斬攞車撞或者係其他方式嘅報復啦，係咪？咁1000同埋20對比咧，就係得個2%。個比例可能你會覺得好似都唔係好危險啊，2%個比例個官員受到報復都唔係好危險啊。但係你要咁諗可能中國大陸嘅官員當中1000個官員係有200個去行兇去利用權力去霸凌他人嘅，去霸凌啲弱勢群體嘅，就可能會有啲類似於香港中文大學呢個校方某啲領導對待關正峰同學一樣。就係利用佢哋手中嘅權力蝦蝦霸霸，就好似一個古惑仔咁子。你比如話你比如話有呢個200個官員去實行呢種叫做權力嘅霸凌行為啦，係唔係？咁有20個人遭到報復嘅話，咁對於呢種去利用權力去霸凌他人霸凌啲弱勢群體個官員嚟講。在呢個群體當中，佢哋受到報復個比例就係幾多啊？就係10%嘅喎，係咪？所以嘅話10%其實係一個非常非常大個比例，係咪？所以嘅話，如果你係一個利用權力去霸凌弱勢群體、冇權力個群體嘅人，你可能有10%會面臨類似個報復嘅話，咁你一諗係咪好多人驚？係咪？所以嘅話，點解我講香港學做中國人？
真係有咁好，可能真係要全面啲睇喎。我哋唔可以只係睇到中國嘅官員黑黑白白嗰一面，我哋亦都要睇到中國嘅某些官員黑黑白白之後會被人面對呢種非常殘忍個群眾，或者叫做非常強硬嘅群眾，用非常殘忍同埋果斷嘅方法去報復呢啲官員嘅喎，係咪？所以嘅話，我哋喺香港中文大學呢件事當中，唔單單係應該去批評或者叫睇到呢個校方嘅行為，其實我哋更加要關注呢個關正峰同學嘅佢個心理會唔會發生呢個急速嘅變化？萬一佢心理變得好極端或者好殘暴嘅話，其實佢會可能會選擇去報復呢個香港中文大學嘅老師。所以嘅話呢種情況係更加慘咧。所以嘅話呢個就係我對於香港朋友或者叫香港官員嘅一種溫馨嘅提示啦，就係學做中國人真係有咁好。所以嘅話我真係好希望香港嘅官員或者係香港嘅領導真係要非常全面去睇待呢個中國社會啦，即係冇就睇到一面就冇睇另一面，就冇太過片面去睇亦都要睇到呢種社會上報復呢啲官員同埋公務員或者係阿 Sir 個案例啦。咁好啦，咁呢個視頻就先分享到呢度，然之後感謝大家嘅收睇，多謝晒。